我係淨係識咗佢一日，真係好短時間。我有陣時都會問自己，識咗一日啫，係咪真係可以咁鍾意？但係原來一日已經好多。我第一眼望到佢，我就已經好鍾意，真係好鍾意。有時鍾意一個人，唔係計住自己同佢識咗有幾耐，諗住佢係咪真係鍾意我，係簡單到我就咁望住佢笑，我淨係想呢一生呢一世都望住呢個人笑，每一日佢都會因為我開心咁笑，每一日我都可以望住佢笑咁過。有時我喺度諗，暗戀一個人係咪人哋所講嘅不斷咁為佢付出就夠，根本唔需要擁有？問心嗰句，我冇咁傻。就算冇得同佢一生一世，我都想可以同佢拍一次拖，無論係一年定係一日，只要可以擁有佢一次，我就夠啦。但係原來當真正鍾意一個人嘅時候，我哋係從來冇介意過付出，會一直無條件咁樣默默付出，唔係為咗有一日佢會察覺到，唔係為咗有一日佢會應承同我一齊，只係我想，好單純咁想，佢可以因為我有能力做到嘅嘢而過得開心啲，過得好啲。無論之後佢會變成點，我會變成點，我同佢仲有冇可能一齊？有一樣嘢我相信從來都冇變過，就係從第一眼望到呢個人，我就知道我會鍾意佢一生一世，就算我哋從來都冇認識過。